感呢個位。都係嘅，即我諗方便係確實冇香港咁方便嘅。不過我覺得其實而家加拿大都開始有一啲，即係因為頭先阿 Joseph 都提到一站式服務呢樣嘢啦。其實我見咧而家即係我唔係好知 BC 嗰邊，不過 Alberta 呢邊或者 Calgary 啦，我集中講 Calgary 其實已經開始有一啲，即係例如我頭先提到嘅。一個專係俾 SEN 嘅小朋友一啲嘅分定，可能咧其實佢哋要例如小朋友係要揾psychologist 啊，要揾 speech therapist 啊，咁其實咧佢哋會自己組一 team 人嘅啦，即係佢哋可能嗯已經 team up 咗有 OT 有 PT 有 ST 有 psychologist 跟進呢個小朋友嘅。嗯咁確實即係慢慢已經有呢個趨，即係有呢啲咁樣嘅團隊。